嗱咁地點，Hello， 大家好，我係 Rico 啊。嗱，我唔知你哋明唔明白一樣嘢啦。我哋呢啲喺 YouTube 上面拍片嘅拍片人呢，平時除咗喺自己嘅片上面嘅 comment 啊，或者喺啲 like 上面呢，知道你哋一班觀眾對我哋所拍嘅影片有咩感受之外呢，其實就冇乜其他途徑噶啦。所以呢，平時我就真係未必100% 知道你哋點諗嘅。咁究竟有咩方法先可以面對面又真情流露咁樣同你哋傾偈呢？我知啦，聚會就搞聚會，係咯，搞聚會咪得咯。其實聚會呢樣嘢呢，鄙人呢就想搞好耐噶啦。我記得最初諗住搞呢係10月份我翻香港嗰陣嘅，跟住唔知點解推下呢，又推到12月，之後又推下就推到而家啦。不過大家放心，今次我真係的起個心肝，心喺呢邊，的起個心肝，搞俾大家啦。呢個聚會係咪好緊張，想快啲知道啲 details 呢？嗱，咁今次呢個聚會呢，就會就啱各位學生哥嘅復活節假嘅日期，我一早已經定好咗啦，就係2015年嘅4月6號下午1點到5點呢個時候舉行嘅香港時間。嗱，咁地點呢，就會係喺旺角嘅一間樓上 cafe 嘅，咁佢詳細地址呢，就會喺你被揀中之後呢，我先話你聽嘅。咁我費事而家講咗個地址出嚟，之後嗰啲冇被揀中呢，就上嚟踩場。你知佢哋幾猖狂嘅咧？而價錢咧就成為每位120蚊港紙嘅，有得食有得玩，其實唔算貴嘅，真係。好啦，重點嚟啦，嚟噶啦吓，聽清楚啊！到底今次呢個聚會有咩玩呢？咁基本上就有食 lunch 啦，食 lunch 算唔算係玩？咁跟住咧就當然係同大家影下相啊，玩下唔同嘅遊戲啊，同埋 challenge 咁樣啦。challenge 有咩呢？咁當然就係我嗰啲 whisper challenge 啊 ，touch my body challenge 啊，呢個絕對係同女仔玩嘅，放心。嗰啲啦 ，OK。嗱，咁到時如果大家唔介意嘅話呢，基本上係可以拍埋片嘅，可以當多一條與觀眾的 touch my body challenge 咁樣都冇問題嘅。如果你哋唔介意嘅話，咁之後仲有好多啦，例如有交換禮物啦、唱歌啦、聽歌啦、自嗨啦。總之就好多嘢玩，唔使怕悶啊 ，OK？ 嗱，唔怕話你知，當你 friend 先話你聽啊，到時好大機會會有一個神秘嘉賓出現 ，OK？ 聽到？朋友之間嘅秘密 ，OK？ 我知你而家一定係想問，到底點參加？稍安毋躁，冷靜。其實我咁多個活動呢，啲參加方法都差唔多噶，我發覺。當然啦，今次嘅參加方法亦都係十分之簡單嘅。第一啊，就係要 like 咗你而家睇緊呢條片啦，下邊有個 like 就係撳一撳佢 ，OK？ 撳一撳佢。之後啊，就係要 follow 我嘅 Instagram 啦。咁以往呢都係叫大家 follow 我嘅 Facebook 嘅，不過今次呢就係 follow 我嘅 Instagram。其實呢，我 Instagram 成日 post 相嘅，但係你哋又唔 follow 喎。咁所以啊，今次我就要逼你哋 follow 我 Instagram 條 link 啊，或者個 ID 咧就可以喺呢度睇到啦，或者咧喺 description box 下邊說明嗰度咧就可以直接 click 入去噶啦。如果你懶得打字嘅話，嗱，完成咗呢兩樣嘢之後咧就差唔多噶啦。最後咧你只要填妥一份報名表格就可以噶啦。咁嗰個報名表格嗰條 link 咧就可以喺下底 description box 啊，即係都係喺說明嗰度就可以揾到噶啦。而家咧就等我解釋下點樣填啦，咁啊費事你哋唔識填，亂咁填咁啊嘥時間啦，係咪？咁啊等我教你點填啦而家。好啦，當你撳咗喺 description box 嗰個報名表格嗰條 link 之後呢，如無意外就會入到呢個版面噶啦。咁呢個就係嗰份報名表格啦，其實係十分之容易填嘅。我唔教你都應該識噶啦，不過循例就講一講啲規矩同埋應該點填啦。咁首先第一欄啊就係填你嘅英文名啦，英文名我覺得比較易叫嘅，咁就係咯，大家填你嘅英文名，咁啊填唔填姓就你自己中意啦。之後啊就係要填你嘅性別啦，咁啊如果唔知道自己性別嘅朋友就可以除一除條褲，記住喺廁所先好除啊，咁就知道噶啦。之後呢一欄啊就係填你嘅年齡啦，14歲、13呢咁，12呢喂，11咁掂啊？得，冷靜，俾我解釋，冇錯啦。咁聰明嘅你咧都會估到啦，今次我第一次搞嘅聚會咧係有年齡限制嘅，咁個限制咧就係14歲或以上嘅觀眾朋友嘅。點解14啊？吓，13唔得噶？14同13爭一年啫喎。得，
俾我解釋。其實我限死14歲或以上嘅原因呢，只係得一個嘅啫，就係因為啊，我自己呢都係得嗰15歲，我呢係真係擔當唔起呢照顧一個比較年幼嘅觀眾或者細少少嘅觀眾嘅呢個責任嘅。到時如果有咩事呢，你跌親啊、仆親啊、撞親啊、逐親啊、啃親啊咁樣，我就真係名副其實今次 GG 了。所以14歲以下嘅觀眾呢，喺你想喺 comment 嗰度辱罵我之前呢，希望你可以明白我解釋嘅呢個原因啦。咁啊，今次呢個聚會好抱歉，淨係可以邀請到14歲或以上嘅觀眾嚟啦。咁啊，大家合作少少啦，就填你嘅真實年齡就可以噶啦。咁我嘅真實年齡呢，就係15歲嘅。好啦，咁之後呢，就輪到你嘅聯絡電話號碼啦。咁個格式應該點填呢？咁啊，首先填你嘅區號啦，香港就係+852，澳門就係+853。之後就填你8個位嘅電話號碼。咁啊，大家唔好俾個9個位嘅我啊，你唔好蝦我讀書少。我知道咧，香港同澳門嘅電話號碼咧都係得8個位嘅啫。OK， 咁你呢個電話號碼最好就有埋 WhatsApp 啦。咁點解呢？就係因為當你被選中嘅時候呢，我呢就會以 WhatsApp 嘅方法去通知你嘅。咁所以如果你有 WhatsApp 嘅話呢，成件事呢就方便好多嘅。放心，你嘅資料係絕對不會被披露嘅。咁最尾呢，就到你嘅 Instagram account 啦。好啦。我知道到呢度呢，你哋一定會問點解？點解要俾我 Instagram 你啊？點解啊？咁其實呢，你嘅 Instagram 呢，只係方便我去認人嘅啫，即係聚會嗰日起碼可以俾我確認下你係咪相中嗰個人啊嘛，即係無啦啦彈個357過嚟，我會驚噶，我要確認下你係咪真係嗰個人先得噶嘛。咁另外一個原因啊，就係要俾我睇下你究竟係咪同你所講嘅歲數相符，睇下你有冇欺騙我感情嘅。我嘅 Instagram 呢，就係 LWC Rico。RL， 大家都應該見過啦，啱啱一條片呢個就係我 Instagram 啊。第2步啊，記住係 follow 呢個 Instagram 啊。OK， 好啦，咁當你 check 清楚你所有填嘅資料係啱嘅時候呢，你嘅名啊、你嘅電話號碼啊、歲數啊、Instagram 都 check 過係正確嘅時候呢，你就可以撳提交。咁啊，見到啦，我呢就已經會收到你嘅報名表格噶啦。咁啊，如果被選中，記住我係會由 WhatsApp 呢個方法去通知你嘅。就係咁簡單噶啦。嗱，今次呢個聚會呢，其實只係得35個名額嘅啫。咁所以呢，大家記住快啲去報名啦吓。如果你有朋友都有睇我嘅片嘅話呢，就不妨叫佢一齊參加，一齊玩啦。各位記住，4月6號下午1點至5點，旺角一間樓上 cafe。報名方法好簡單 ，like 片 ，follow 我 Instagram， 最後填妥嗰份表格，就完成啦。嗱，我等住4月返香港見你哋噶啦 ，OK？ 大家火速去報名 ，OK？ 我哋有緣相見，拜拜。